Kenneth，咁啊多謝財智屋咧請我上嚟佢嘅節目度咧一齊講解下一啲關於市場上面嘅睇法啊！多謝晒，多謝喂，晒。多謝 Seth 啦，主要係啊，咁啊今日都會講少 Seth 呢個APP 啦，其實入邊都有啲定息嘅一啲 product 啦，咁啊我喺條片嘅最後，你會得到更加多嘅資訊。當大家想喺環球嘅金融局勢比較紛亂底下，自己又唔能夠成日睇住個市咧，我覺得呢個定息嘅 product 咧係有機會幫到大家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請到 Kenneth 上嚟，我都想同你一齊傾下，即係環球嘅金融局勢。其實今年咧年頭2026年咧，其實港股以至美股開局咧超級靚仔嘅，但係突然間咧就 Donald Trump 就打仗啦，跟住啲油又夾高啦，跟住係啦，跟住美股就跌啦。咁當然依家到目前我哋收復翻失地喎，大家好似已經冇咗嗰種恐慌，fix 嗰啲完全都冇晒事啦。係甚或乎有啲 FOMO 啲，我自己覺得，即係有少少驚自己錯過咗一啲投資嘅機遇啦咁樣。咁我今年維持翻2026年嘅睇法，其實到下半年我都係咁睇嘅。我覺得美匯指數有機會夾低翻啲啦，跟住就人民幣就會夾高啦。咁我自己就好推崇今年做人民幣定期嘅呢個第一，即係大嘅方向。貨幣嘅。係啦，貨幣方面啦，咁大家繼續去日本對 yen 就唔使唱定先嘅。咁美匯，你覺得仲會有調整空間？唔係美匯係落啫，但係美匯一夾高嘅時候，港幣又高，港幣又高，咁 yen 就低㗎啦。咁同埋高市早苗好明顯就真係好喜歡撳低啲個 yen 去令到大家去旅行啊或者買嘢嘅時候抵玩啲啦。咁我估你問好多財經專家，即係平時你做好多嘅金融節目，你都會問哇 yen 點睇啊？我估冇一個財金達人或者投資專家會話俾你聽，依家買啦 yen 呢個係底位嚟㗎啦。我夠膽講，全香港冇一個股評人朋友以至金融分析師係會講到今年嘅 yen 嘅底位就係咁樣啦。咁一定係啦，即係你而家其實都見到都仲係弱勢㗎。不過大家覺得有個隱憂就係而家喺日本嘅通脹嗰 part 就係會大家關心嗰 part，會唔會要逼到佢哋要加息啫？係啊，咁但係加息咁又量唔量寬咧？係咪繼續撳低日元嘅政策咧？咁呢個要睇下高市早苗啦。咁如果跟翻安倍政府嘅話，又有另一個考量啦。繼續放肆。係啦，咁所以我就繼續睇好人民幣嘅，即係定期啦。咁但係我發現咗Seth 呢個 product 咧係比人民幣定期有機會再做好啲嘅。咁我覺得可以兩條腿走路嘅，即係你如果當有100萬嘅 cash 喺度，咁你50萬咪擺喺傳統嘅金融機構做呢個人民幣定期咯。咁另外嗰50萬就可以試下做一陣間，我同你都會一齊去談及 Seth 呢一個定息嘅一個 product 啦，或者一個定息嘅 planning 啦，大家可以多去了解嘅咁樣。咁Seth 呢個平台我估大家係有少少陌生嘅，因為佢係新加坡嘅。大家都會用過過光龍啊，所以就有好多着數優惠會俾到大家啦，尤其是頭浸嘅時候。嗰次係咪用你個曲有特別優惠先？係有嘅，咁我哋去到條片最後尾巴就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啦。但係估計睇呢個 channel 嘅朋友咧，都想聽下我除咗睇好人民幣會走強之外咧，另一樣嘢就係其實今年年頭到年尾咧，我就好喜歡一個板塊嘅。Kenneth 想問下你啊，你有冇去旅行啊？今年？實有啦。實有去咗邊度？訪問下你先。一定係日本喎。係一定係日本係嘛？喂，但係今年咧聞説咧，因為啲油太貴啊，有啲航班直情係取消咗啊。即係Hong Kong Express 咧，直情會同你講話，喂 sorry 又冇得飛啦，因為太貴啊。咁佢哋唔知可能賭有 option 又賭輸咗咧，即係啤人唔起個成本就直情 cut 咗嗰班嘅航班咯。但係你啲假就請晒啦，你可能諗住做個孝順女同屋企人去旅行咁樣先算。哇！突然間爹哋媽咪滿心歡喜，東京4日3夜之旅，但係去唔成喎。咁啲爹哋媽咪理解唔到點解阿女你 book 晒機票？但係財政困難啊！係咪點解會俾人 cut 咗㗎班機？咁呢件事就真係真真實實發生喺香港嘅呢一個 moment 都係咯。我知道UO 好多班機，其實今年嘅暑假冇發生喺你身上嘛？冇啊！但係因為我好少搭 UO，因為我係真係少啲嘅，係啊，因為我就係覺得好 risky。我唔想我要去嘅旅行去唔到，或者要去嘅公幹去唔到。不過今年最唔開心就係中東啦，打仗。其實今年有啲 project 係同啲 artist 朋友喺嗰度
有啲公司會 form 咗出嚟，跟住攞當地政府啲錢拍啲宣傳片㗎嘛。即係你自己，你睇得我都係自己朋友，嗰度有10幾萬㗎，冇咗個10幾萬。同埋我覺得天才化水啊！除咗錢之外，我覺得好嬲啊！呢個 experience 係好好啊，係。唔係 experience，我要錢啊！我要錢啊！除咗錢，我都要 experience。我要錢啊！唔係呢個題外話啦。咁所以我今年其實睇好航空股嘅。我覺得如果打仗呢個陰霾慢慢好似你頭先咁樣講話叫做個風險相對冇咁高啦，即係叫做risk off 咗啦。咁有冇機會就係航空股再行得靚仔啲咧？其實我今年係追住隻293嚟買嘅，甚或乎南方航空啦，以至國航啦。咁我覺得今年係航空嘅一年嚟嘅。原先如果冇打仗底下，咁但係我不斷其實收集緊嘅。喺2月嘅時候，我記得南方航空啊、國航啊，以至國泰都係52周高位，即係佢基本上以個板塊嚟講係跑贏咗好多嘅傳統板塊嘅。咁你當然，如果你一用嗰啲智普啊、Minimax 去 compare 咁冇得比啦，你冇得比㗎，你冇得比。嗰啲係好瘋狂啊！呢啲嗰一類嘅咩杭州4小龍啊嗰啲咧，咪6小龍啊嗰啲咧，你唔好用嗰啲去 compare with 咯。科技股係科技股咯。係啊，CPU 股係 CPU 股咯。但係科技股都唔係全部，反而大嗰啲唔得㗎，大 cap 嗰陣，即係大 cap 嗰陣。即係你講緊騰訊啊，或者阿里啦，咁又碌翻晒落嚟。係啦，你即叫做將你嘅賺嘅嘢叫做橫向咁去發酵咯。咁佢又你話佢穿咗嗰500蚊係咪完全冇支持力度？又唔係嘅，即係講緊700咁樣。咁但係你話升得靚就係頭先嗰啲嘅叫做科技股嘅新貴啦。咁但係對於我嚟講，我就中意個 portfolio， 你都認識我就比較傳統同埋保守嘅，即係我就比較少啲好肉搏嗰一種。即係嘅股份係哇，日日睇住個市要幾十 percent 咁樣啦。我估睇緊我嘅觀眾朋友其實到呢個年紀，即係我41歲啦。咁我估你哋即係就算未財務自由或者財富自由，其實都唔好話成日要望住個股市擺10萬蚊落去，輸晒就冇㗎啦咁樣。咁你亦都唔健康啦，係咪先？即係我知道，譬如 Kenneth 你做節目，好多朋友都會問好多唔同嘅股票問題，但係好多人都會哭股桑。我心諗嗰啲人買小米究竟買幾多錢咧？係值得。即係叫做寫一篇大嘅文章，勁鬧雷軍啊，勁鬧小米啊。你輸咗幾多先會咁樣花時間落去？勁鬧劉強東啊，勁鬧美團啊，即係以後白食美團外賣啊！即係究竟要輸幾多錢先會咁？即係有陣時我覺得股票市場我都會參與，你都會參與，但係你唔會 put all the money 喺嗰度㗎嘛。但係點解嗱輸咗唔係應該調翻轉要買多啲美團外賣？咁佢嗰個業績咪好咯，業績好佢個價咪升翻咯，唔係應該要咁樣咩？點會霸食咧？我都真係唔知啊！等你問下你啲平時做財經台啲觀眾朋友。所以今日我財智屋咧有啲叫做新嘅領悟話俾你聽啦。咁啊可以詳細啲同大家分析一下咧嚟緊啊 SAF 呢一個咧即係強勢嘅寶藏啦，叫收息寶 Max 啊嚇！如果你都想知道詳情咧，你記得睇埋呢條片最後嗰30秒，因為我緊接就會即刻一輪嘴咁樣講啦。市況好波動，投資者如果想穩定收息嘅話咧 ，SAF 嘅全新推出收息寶 Max 通過主動型 ETF 咧多元資產策略啊，目標提供每年8至10% 嘅派息啊，並且咧每個月以派息嘅形式咧，為到投資者創造咧持續嘅現金流啦。投資者咧結合咗股票股息啊、期權收入，仲有咧債券票息，仲有黃金期權4大收益嘅來源啦。特別利用咗咧被對認購期權啊，將市況波動咧轉化為收入喎。相比傳統多元化嘅資產基金，收息寶 Max 不但可以分散科技股過度集中風險啊，仲將投資者喺波動市入邊咧有機會穩定收息，同時把握長線增長機會添啊！